今日我 B 超請到聯邦政府註冊信託師 Jane Wu 胡雪晶喺度嘅。 Jane 你好。 Hello Brian 好嗎？你同咁多聽眾好。咁而家最後啦係嗰個報稅嘅季節啦吓，咁可能大家朋友咧都係會對於稅務嗰樣咧都幾關心下嘅。咁假如有朋友咧係一個自僱人士嘅，咁佢係開一間公司啦，咁就想問下佢公司嘅債務又會唔會有機會係變成咗係嗰個人嘅私人嘅債務，佢要孭上身嘅咧？我諗而家出邊聽眾可能係自僱啦，嗰個情形就或者係做經紀啦，但係你自僱嗰個入息咧就另外都 set up 咗間公司啊，係有限公司咁吓。咁普通嚟講，有好多人就話啊，我都明白噶，有限公司嗰啲債務我唔使孭上身噶嘛，咁係啊，係咪？但係有幾個 exception， 即係有幾個係有出入嘅，就係咁樣。係啦，就 for example， 如果你公司咧仲抄稅務局 for 人工稅啦，或者你個 GST 嘅話咧，稅務局可以將嗰兩個債務，公司嗰兩個債務跌落你個私人。如果你係個董事嘅話，就因為個 Income Tax Act 嗰度話明，如果公司嗰度唔俾人工稅、唔俾 GST 嘅話，佢就有權將嗰個債務跌落去個私人嗰度。係。咁我有時見到咧，話跌落去都幾十萬㗎，都唔係小事㗎。係咯，唔少嘢啊。係咪？係啦，所以 depends on 你個公司拖咗幾耐冇俾稅。所以大家聽眾，如果你有公司嘅話，就要留意小心啲 ，make sure 公司有能力嘅話，就俾翻人工稅同埋 GST。係。係咪？咁跟住另外一個情形咧，就如果你公司去銀行度借貸款咁先算啦。佢哋 usually 係叫做借個 small business loan 嘅。係。咁你借 small business loan 又好，或者借普通嘅 loan 又好，好多時銀行都叫你簽一個私人擔保嘅。係咪？係係。Small business loan 咧就係要擔保，私人擔保就最少 minimum 就25%㗎。一定孭上身噶啦，咁就另外咧，或者你普通唔係 small business loan，你淨係普通貸款咧，佢可能叫你私人擔保晒成個債務都唔定嘅。所以同大家提一提就話，你個公司嘅債務都有機會你私人孭上身，就係因為第一係就政府，一係咧就係銀行需要你簽個擔保。咁好多時個個開公司嘅時候都話簽咪簽咯咁，但係你開嗰時候永遠唔諗到公司可能未必咁成功嘅，所以就算你要簽嘅話，明白嗰個意思，即係話公司俾唔到，你私人都要俾噶啦。咁就變咗好多時啲客打電話嚟諮詢或者睇下點樣幫忙咧，就係話嗱，我自己私人又有債務，公司又跌啲落嚟，咁我個處理辦法喺法律上係乜嘢啊？咁咪講嚟講去都係聯邦政府嘅法例，就一係破產，一係就債務重組嘅辦法啦。係，明白晒。咁如果有人客話想去請阿 Jane 同埋你嘅團隊去做個諮詢啊咁嘅時候，咁啊點樣揾到你哋咧？我哋中文線喺 BC 就係同埋 Alberta 都係604-379-6562，604-379-6562，或者直情入我個網站啦，胡雪晶啊 Jane Wu WOO 都揾到我哋同我哋聯絡噶啦。好啊，今日唔該晒聯邦政府註冊信託師 Jane Wu 胡雪晶嘅 ，thank you。唔該 Brian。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 ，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欠稅嗰筆錢終於搞掂晒，清咗筆信用卡數，我仲可以開始儲錢添。做咗債務重組，而家無債一身輕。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 ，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要無債一身輕，你我都做得到。透過債務重組或破產申請，我哋已成功幫助超過10萬加拿大人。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 ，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